用飛啦，我哋一年大家會睇到，咁佢就好好叫做籌備咗一個地方，咁希望嗰啲人士可以有地方去俾佢哋去改過啦，同埋去俾佢哋可以好似正常咁樣去生活啊咁樣。係咁好講我即係話其實在市場之外，我哋學校大部分都係呢個包括音樂嘅好多時會要寫詞嘅，咁佢要辛苦啦，咁佢個場地之外，其實都係個都有好多學校嘅，都係市場或者係點啦，咁但係都可以好用啊，可以好啲話去做嘅。好難參與到嚟，咁可以往相處，都絕對有啲人可以咁佢哋係一個好好嘅消息。今日咧嚟到呢個無冠金鐘禮啦，咁你知唔知佢哋話啲咩最新同你講翻咧？唔係啊，其實我今日真係之前聽到佢哋喺台灣拍得都好辛苦呢套戲，咁啊聽佢仲要成日打交添，咁啊啲阿 Mandy 佢哋都即係完全係唔化妝，同埋佢哋都用咗好多時間好多呢個精力去拍呢套戲啦。咁所以我之前一早話咗我一定要睇呢套戲上映，所以頭先做完嘢就即刻趕過嚟想睇。睇呢個戲啦，咁你覺得佢哋有乜感受？有咩啟發咧？其實我都幾感動嘅，因為佢真係真人真事嚟改編啦，就睇到好多啲以前可能有啲可能行錯路嘅一啲青少年，咁之後就即係改過，然之後就即係好勇敢，然之後即係又有啲咁我又唔可以講大劇情出嚟，咁所以咧，咁我覺得係好感動咯。咁同埋睇到 Kenny 阿 Mandy 係好大突破啦，同以前我睇到佢哋或者平時識佢哋好唔同，咁一組好有勵志嘅。咁我知道咧，你之後就都會有戲拍啦。咁你今日會唔會嚟係抄下書咁樣？咁當然會啦，因為其實呢度啊、Kenny 啊同埋 Mandy 咧，其實佢哋做戲都真係唔錯嘅。咁同埋自己係嚟緊第一次拍戲啦，都係比較緊張啦，真係可以喺度咁直接去向佢哋通知咧，咁我覺得係一個好好機會咯，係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咁頭先睇完你哋套戲咯喎，同埋呢套咩嚟㗎？好特別喎呢個嘢。英文嚟。係咩嚟㗎呢條？英文。哦，呢個可唔可以寄文？喺香港有本所嚟嘅喎。咁頭先咧睇翻自己嘅演出啦，咁會唔會同自己預期中嘅個效果係咪咁樣咧？係㗎，同埋比我想象好。咁另外，其實自己之前睇電影嘅時候都有提過，最驚嘅係大家反應多於自己，因為其實自己睇過一次嘅之前，咁所以今日聽到大家都即係咁多好評嘅時候，自己都覺得幾開心。其實只要緊張，因為我不嬲都幾驚睇翻佢哋啲演出嘅。嗰陣時係好戲啊嘛，係啊。咁但不過我覺得好開心嘅就即係我哋從呢套戲入邊咧，即係我哋三個都學到好多嘢，咁同埋即係攞個經驗咁咯。咁頭先咧，我見到你哋啲打手活片段，其實咧，我想問下當時 Mandy 咧，你見到佢哋禮燈嘅時候咧，驚唔驚？我好似記得打冷瞓，我睇嘅咋？我望拳擦咗，我忍住㗎咋，因為其實佢哋雖然打啫，咁真係打上嘅真係。好興奮嘅聽到。今日到你傷，我又唔使打喎，我都唔想打咯。其實我自己啲拳腳都 OK 嘅，我覺得冇得發揮。拳腳講緊嘢。咁其實咧嗱，頭先阿 Kenny 同阿啲嗰啲迷嗰啲打交，會唔會一時用錯力真係禮燈嘅咧？其實點用錯力咧？打我小心佢有受傷，如果係我搞出嚟嘅，肯定特登㗎啦。哇！我唔覺得日日都痛喎，我冇同你打過你咩？你冇有。如果你箍住我，跟住我話差唔會打㗎。不過對於你嚟講唔打喎，我揞住你啫。我都係想揞住你嗰把火。咁你睇完呢套戲之後啦，咁對於自己成個表現係點樣咧？覺得咧？我覺得非常好啊！啲人睇演好難講，你覺得咧？其實頭先我有一幕喊嘅，不過我唔可以講出呢一幕啦。咁其實咁如果問我㗎，但係我唔想。主持會係我覺得可以唔好講。咁肯定唔使講咯。咁我點解你講一定唔係佢？真係一幕好正。咁咧我哋想話咧，咁如果係你
咧，你覺得邊一行咧你最滿意，最覺得係帶出咗你？啊，佢嘅部分都話俾大家聽係，我係台灣嘅新移民啊。因為講我哋都係香港過去嗰邊嘅，咁所以我哋根本就咁㗎，係㗎，真㗎。我覺得定就冇啦。國語咧，如果我真正去認真去講咧，我有啲北京音咯。唔係北京話，係有啲北京音咁，好似唔係好啱台灣咁，所以我要用一個係啊，用一個方法去講國語。所以我之前比較緊張，但係睇完之後 OK 嘅。其實國語咧唔使改進，佢哋本身係已經係好好㗎，只不過係因為呢套戲咧。